埋嚟啊！我小心啊，小心後面發射個喂！跌嗰度！喂，點啊？跌嗰度，你醒下啦喂！唉，死啦，暈咗添。睇你頭先驚成嗰個樣，都唔知係驚慌過度啊，因為撞落發射嗰度暈嘅。死啦！我又唔可以孭你走。咁啦，唯有等我出去揾醫生啦。男變女，女變男，玩人者終歸俾人玩翻。灣仔劇團話劇普及化第一炮應有此報，好多觀眾認為笑完一次唔夠皮，要求我哋由1月1號至5號再嚟牛池灣文娛中心搞笑8場。我二佬何偉龍約咗你噶啦，訂票及留座電話香港739-595 739-595，憑票你仲可以去 Future Disco 癲翻埋。咦，阿女，乜你隻手咁凍嘅？呢排天氣冷，我全身都覺得好凍，點算好啊，媽咪？等我去南北行買翻份梅花鹿牌吉林鹿茸燉俾你食，等你補翻下就唔怕冷，仲會面色紅潤、容光煥發添。真係咁好？而家我就去南北行買梅花鹿牌吉林鹿茸啦。死啦！3更半夜去邊度揾醫生？藥房呢個鎮得藥房嗰個醫生嘅啫。係啦，去揾佢。醫生，嚟啦！哇，邊個咁夜啊？哦，你咪嗰個遊客嚟？係，阿醫生啊，有人跌傷咗，我想請你即刻去救佢。哦，佢喺邊度啊？迪加道古堡。吓？跌傷咗嗰個係迪加道。我諗。